哋咧不如咧盡快翻埋位先。係啦，一陣間咧完場嘅時候，我哋仲有時間可以再影相嘅。係啦，而家先翻埋位，我哋咧繼續聽好歌。咁咧，我哋咧有一件事咧，好想大家一齊幫手做一次嘅。頭先咧，我哋有一個唔係好齊整嘅生日快樂，係咪啊？我哋想咧錄一個影片，同阿東城講聲生日快樂。係啦，咁咧所以要邀請大家請坐就座先。咁我哋一陣間講就話東城生日快樂，咁樣好唔好啊 ？OK， 好，係啦，嗱咁誒大家準備好啦喎，嗱準備埋你嗰支好靚嘅七彩熒光棒，係啦，然後咧預備定，係啦，接受祝福啊！嚟，企呢個位啊！好，各位準備就緒咯喎，係啦，啲熒光棒唔係好熒光喎，你哋快啲着燈先啦，係啦，着燈跟住咧揈下咁樣咧，好有動感啦，係啦。係咪你哋仲有個東城嗰個牌㗎？喺度，舉起嚟，好正！係東字調翻轉啊，東城兩個字調翻轉先，係啦，交換位。哇，好正喎！仲有冇啊？係啦，嗰啲哇發光嗰啲唔該快啲係啦，哇好正啊！哇，東城以你為榮，好啊！呢句都錄埋好唔好啊？好喎。好，嗱加多一句啦，頭先咧有東城以你為榮，生日快樂，好 OK， 好，嗱準備咯喎，我想，好預備，預備好未啊各位？係啦，嗱要有動感啊，喐下好喎，係啊，唔好停咗喎，唔係想停喎，係啦 ，OK， 好準備，1、2、3，東城以你為榮，生日快樂！唱歌唱到10200歲，10200歲，OK， 將好歌帶俾我哋大家。哇！好，咁就唔該晒啦。咁我哋而家咧又有請翻我哋嘅親愛嘅東城咧，繼續送好歌俾大家聽咯喎，攞熱烈嘅掌聲！小心啊！見到對上咗滿足。好，最後一張手，最後一張好。大家儲定啖氣陣間咧，要咧大聲歡呼咧，請阿東城上嚟啊！好，嗱，而家真係啊，真嘅頭先彩排嘅啫，我哋熱烈嘅歡呼聲，有請東城再次上台。東城。好多謝大家。而家第二 part 啦，我 overrun 添，我盡量去得 smooth 啲啊！我要其實今日係呢個答謝會咧，我覺得咧主角係即係咁多歡呼聲、咁多祝福咧，係多謝嚟到嘅每一位。可能我未必嗌得出大家個名啊，近距離我會記得嘅。頭先 Yoko Lau 啊，Stella 姐啊 ，AC 張啊 ，Sandy 會長啊 ，Peggy To 啊 ，Melody 啊，Maggie 啊，仲有 Chris 啊，平姐啊 ，Rita 啊，Karen BB 啊。
好多，仲有阿娜姐，啱啱識我記得，真係考我記性啊！好多謝。咁我哋第二 part 咧好精彩啊，因為咧中年好聲音生咧呢個冇獎問答遊戲，因為去到好多歌手，去到我哋紅白咧都有10幾20位歌手啊。咁第二 part 咧我哋都有好多嘉賓，咁我哋而家開始第二 part 啦，好嘛？多謝強哥嚟到，多謝 Kenny， 多謝主席。好啦，第二 part 開始啦。其實頭先咧金海哥啦，同劉洋大哥啦，去唱歌嘅時候咧，我都想大家俾多啲掌聲。陳思哲老師同埋我哋吉他神。因為個時間我哋預備咧咁多歌咧，同埋都好臨急臨忙。咁真係藝術家嘅發揮咧，係頭先睇到啦，真係好勁。好啦，第二 part 開始啊！第二 part 開始咧，嘉賓咧我會好快邀請，但我想先送一隻歌咧，俾大家中意唱歌嘅朋友一齊唱。嗰隻歌咧叫做好，同大家玩下遊戲先。嗰隻歌咧4個字，頭2個字叫黃金。有冇朋友估到後面？咁犀利嘅你哋，冇錯，真係黃金時代。即係我覺得應該嚟得嘅好多朋友都係中意唱歌啊！可唔可以我哋不如 enjoy 今晚呢個音樂會？你當唱 K 啦，大家一齊唱，個氣氛更加好，好嗎？買了球鞋，再買玩具，甚至想花光一切買新居，愛上談情再愛入睡，直到想躺進陌生者的家裡，你我永遠不肯定愛不愛誰，約不約定誰？黃金廣場內分手，在時代門外再聚，你和誰結伴前來？是否比我精彩？自從前愛到現在，是哪個可一可再？你回來，你不回來，儘管天塌下來，但仍然值得與你共餘下時間談論愛。多謝，歡迎大家一齊唱啦嘛！吃喝完成再去玩樂，甚至想之際看星光，吻你眉頭，吻至寂寞，直到想擁吻漫畫中的主角。你我永遠不肯定愛不愛誰，約不約定誰？黃金廣場內分手，在時代門外再聚，你和誰結伴前來？是否比我精彩？自從前愛到現在，是哪個可一可再？你回來，你不回來，儘管天塌下來，但仍然值得與你沒錯過什麼再分開。你與我湊巧經過，就像在咖啡座，一個兩個三個，太滿或是太多。你和
和誰結伴前來？是否比我精彩？自從前愛到現在，是哪個可一可再？你回來，你不回來，儘管天塌下來，但仍然值得與你沒錯過什麼再分開。多謝多謝，再次多謝大家。不過咧，因為太興奮，同埋我想講個少少嘅秘密，因為我啱啱係即係中咗招，好翻一個禮拜，即係都反反覆覆，唔係咁好到啦。咁大家都要小心戴口罩，因為最近都好多感染。咁我要縮短少少時間啦，因為 run down 應該都好多歌。我而家想送一隻咧，我比賽唱過嘅歌，你拼海，但唔係喎，留言係喎，好做啊！好啊，係咯，希望大家中意。我盡我今日嘅狀態唱俾大家聽。多謝 Kenny， 多謝主席，多謝強哥，多謝子瑩 Connie。日光月晴，可唔可以大聲啲音樂？只此一次，絕對不再想聽見。沙了天地，重演百遍。你別去一天，已是數載不見面，而一切説話錄在留言。過去你説過什麼，仍是每晝夜也選過。快樂夾雜痛楚，過重負荷。抱怨你説過什麼，都可暖透亦刺傷我。可知我餘生不想這麼醉去度過，門前甚至被窩，也像你剛來過。你的聲音留了座，反反覆覆欲制止，卻偏再次，心跳似是微了雨絲。每夜說一聲，決定再不可掛念。燈熄了過後，都可聽見。過去你説過什麼，仍是每晝夜也選過。快樂夾雜痛楚，過重負荷。抱怨你説過什麼，都可暖透亦刺傷我。可知我餘生不想這麼醉意去度過，門前甚至被窩，也像你剛來過。你的聲音到訪我，差不多已消失的結果，怎麼可傷心比起最初想得多？過去
算吧，快樂夾雜痛楚，過盡負荷。抱怨你說過什麼，都可戀後亦刺傷我，可知我餘生不想這麼追憶去度過，沒似甚至疲和，也像你剛來過。你的聲音仍清楚。多謝大家鼓勵。我覺得可以再唱好啲嘅，但係下次啊。好啊，時間關係，不如我哋邀請我哋第二輪嘅嘉賓上台啦，好嘛？好啊，咁啊，中山好多同學仔啦，咁啊仲有好多美女，咁不如我哋邀請我哋好多女神嘅，最近我哋邀請啊月晴女神上嚟。多謝大家，最緊要多謝東城俾我有個機會可以喺今日呢一個嘅 music party 度一齊同大家講仔話。遲啲你搞咧就又預埋我啦，又預埋我哋所有同學仔啦。梗係啦，得，OK，得，呢個情緒價值滿分。我哋應該會合唱一隻歌喎。其實有冇嘢分享下咧？比賽我同你嘅關係。我有嘢分享。我成日都講，其實我覺得咧，今晚坐低喺度嘅咧，都係好有緣分。我平時喺比賽嗰度咧冇同你講，但我都講過幾次嘅。因為咧阿月晴妹妹咧，我就係喺比賽嘅海選，我係因為100強嘅時候，我係97。咁就由朝頭早9點一路等到夜晚係11、12點都未到我哋唱嘅。咁但係評判5位評判都一樣喺度睇足10幾個鐘，所以評判同歌手咧都係辛苦嘅。咁當時咧我就未認識阿月晴，但係我見佢嗰日應該病病地嘅，你見佢都好瘦啦。咁我唱完之後，我見呢個女仔上去咧好似好攰啦已經。咁我唔識佢，但係我有少少擔心佢。咁但係就咁我哋已經見到佢嗰次100強之後過咗關，之後60強啊，之後嘅30強啊6組嘅咧，每一次咧佢都係喺危難裡面咧就過關。同體區嘅朋友，每次都病啦，同埋每一次都係佢喺最危險嘅時候咧佢翻身，我就心喺度諗，哇犀利啊呢個女仔，真係勁啊！而家真係勁到去到第9名喎。咁啱得咁巧，好彩嘅啫。唔係，我都係好欣賞你，大家都好欣賞你。多謝。你今日係咪唱啲特別嗰啲暗黑歌啊？今日就唔暗黑歌啦。其實咧，我成個比賽裏面咧，唱咗我諗應該都有10隻歌左右啦，有啦應該係，可能唔止。但係其實咧裏面我只係得大概2隻歌，我數落應該大概2隻歌左右咧係比較暗黑少少嘅風格嘅啫。但係咧我就發現咧，原來咧。好多人就係記住我暗黑嗰2首歌，其他嗰啲完全係唔記得咗咁滯嘅。咁所以咧提醒翻大家咧其實咧我除咗暗黑嗰2首之外咧，我都可以唱到其他嘅。同埋咧，我覺得東城咧都好適合唱我哋嚟緊呢一隻歌。我哋嚟緊呢隻歌嘅歌名咧好得意。好暗黑嘅喎，小心先係嘛？小心以情。係咪唱啲暗黑歌啊？我笑。即係我要跳舞喺度。當然就唔係啦！見到今日成個周慧敏咁嘅樣，佢係配合翻隻歌嘅造型嘅。咁大家估唔估到咩歌啊？周慧敏。係喎。我就想話呢首歌都係叫留言咯，同頭先個名係一樣㗎。你真係百變啊！今日唔暗黑啊，今日發光啊！係咪要學周慧敏咁着宮廷衫㗎？今日呢件已經好公平㗎啦，最發光嗰個一定係今日東城。多謝。
你那美丽的脸，在多彩多姿生活中渐渐成白，渐渐成白。我一直以为不会在乎他们眼神，就算是身边已经充满指指点点，但我却看到你那灿烂的笑颜，在纷纷扰扰话题中渐渐沉默，渐渐改变。流言转来转去，说不停不知道何时能平息。流言传来传去，请相信我的心纯真如往昔。流言飘来散去，会随着每一天淡去无痕迹。但愿你相信，我依然相信最真的心。我一直以为不会在乎他们眼神，就算是身边已经充满指指点点，但我却看到你那灿烂的笑颜，在纷纷扰扰话题中渐渐沉默，渐渐改变。流言传来传去，说不定不知道何时能平息。流言传来传去，请相信我的心纯真如往昔。流言飘来散去，会随着每一天淡去无痕迹。但愿你相信，我依然爱你。流言传来传去，说不定不知道何时能平息。流言传来传去，请相信我的心纯真如往昔。流言飘来散去，会随着每一天淡去无痕迹。但愿你相信，我依然相信最真的心。多謝呢個妹妹。講個秘密，有可能唔係秘密。其實我哋好多時候都一組嘅。我哋導師分組賽 Kiss 老師拎嘅組啦，仲有主席啦，仲有子瑩啦。之後我哋又去咗友愛組，又係子瑩嘅組，係啦。咁但係之後嗰啲我 show 嗰啲，我又同唔到你組啦。幾想同你握手，因為咧呢隻日歌光喺度，日光喺度。因為咧我呢一隻歌咧，我唱嗰時唔係咁唱咧，我唔知你記唔記得咧？海怡老師俾咗個評語就話可以試下 soft 啲啊咁樣，歌劇式咁樣樣咧。我翻到去真係有嘗試握手，哇！但我發覺原來係咁樣唱係唔 match 啲音樂嘅。但係你好叻㗎啦！多謝，我俾掌聲熱情，多謝熱情，多謝熱情，多謝熱情。我都要睇睇我哋 overrun，係咯，我哋應該係時候唔係咩咁快嘅。不如咁樣。我真係有少少改咗 run down，我想一路同大家一齊唱下歌，然後我哋再邀請我哋其他嘅靚女嘅嘉賓上台。呢隻歌大家一出世都識唱，我都識唱，係啦。
Moses，我哋喜歡你一唱好唔好啊？思哲老師同埋唱歌。稍等。冇事。呢隻歌我哋一齊唱。有冇朋友唔識唱啊？舉手。全部識啦，真係。點啊？聽到你嘅聲啊要。細雨大風濕透黃昏的街道，抹去雨水，雙眼無辜地仰望，望向孤單的晚燈，是那傷感的記憶，再次泛起心裏無數的思念。以往片刻歡笑仍掛在臉上，願你此刻可會知，是我衷心的說聲喜歡你，那雙眼動人，笑聲更迷人，願再可輕撫你那可愛面容，挽手說夢話，像昨天你共我。滿帶理想的我曾經多衝動，抱怨與他相愛難有自由，願你此刻可會知，是我衷心的說聲。呢邊唱啊呢邊。喜歡你，那雙眼動人，笑聲更迷人，願再可輕撫你那可愛面容，挽手說夢話，像昨天你共我。每晚夜裏自我獨行，隨處角多冰冷，以往為了自我掙扎，從不知他的痛苦。喜歡你，那雙眼動人，笑聲迷人，願再可輕撫你那可愛面容，挽手說夢話，像昨天你共我。正啊！真係我全部都有個心聲，頭先一齊唱咧，我真係好喜歡
你哋每一位，我其實以前好抗拒做呢個動作嘅，我而家要做。俾晒我啲愛心你 ，I love you all，I love you all，I love you all， 係冇錯。最大嗰個一定係俾大眼妹啦，傳説中嘅大眼妹喺邊度？佢係唔會匿埋喎。大眼妹喺邊度？大眼妹，大眼妹喺邊啊？哦，大眼妹你喺度啊 ！I love you， 我愛你。因為比賽咧，我要特別多謝大眼妹啊！佢其實同我一齊比賽，一齊開心，一齊緊張，一齊喺現場，好多經歷好多，即係基本上佢係我嘅，即係二人融為一體。係有時佢仲辛苦過我，所以喺度多謝大眼妹。結婚，結婚，結婚，好，嚇親佢。佢過完今日之後，佢話：哎呀，我哋結嘅要，真係好開心。公仔啊！主席，我哋公仔啦，改埋啊！再，我驚打風會走喎。咁認真嘅嘢，我一定要自己預備。好啦，我哋多謝大家對阿大妹嘅支持，多謝大家對我嘅支持。我呢一刻，哇 ，Sarah 姐，多謝你對我嘅支持，多謝 AC 張。好啦，我哋而家翻返嚟先，因為我哋請咗咁多嘉賓嚟到，我以下咧，我哋又要請另外一位女神。呢位女神咧更加多嘢同我一齊啊！我俾個咪你，可唔可以 ？OK， 唔緊要，你放上去啲社交媒體啊、IG 啊、Facebook 啊、YouTube 啊，你話我有另外一面嘅靚咯。我哋不過呢一刻咧，我哋以最大嘅愛心同埋最熱烈嘅歡呼聲咧，邀請我哋另外一位中三嘅女神 Connie 侯靜怡。Connie， 跳隻舞先啦！嗱，睇條舞梗係睇呢個禮拜日嘅紅白大戰啦。咁我哋一班女仔有隻舞要跳俾大家。好，係唔該晒強哥。哇，好開心啊！見到好多東城嘅 fans 同埋朋友仔，你哋好嘛？我係 Connie 靜怡。大家係咪之前都見過啊？多謝，依依不捨係，咁我今晚唔寫字啦嚇，留翻俾你哋寫信俾我，因為依依不捨。好啦，今日咧啱啱咧唱咗好多歌啦，東城俾大家聽，大家中唔中意啊？我都好中意啊，因為我真係識咗你好耐啊，咁就對東城唱歌嘅聲音好熟悉啦，咁啊非常之感動人嘅歌聲，大家話係咪咧？多謝 Connie， 多謝你咁樣講，聽多幾句，仲有咩優點啊？好多優點啊，善解人意啦，同埋喺大家失意嘅時候咧，會主動為大家祈禱嘅，好感謝你啊！咁啊，所以好朋友就係咁樣互相支持啦，咁互相俾力量對方。其實有好多嘢，我同你好多淵源。係咯，好有緣分啊你。即係好多嘅歌唱比賽咧，我都遇到 Connie。但係我16歲嘅嗰陣時，我嗰陣時16歲參加一個港台嘅比賽。你媽媽話俾我聽。哇！你 Auntie 嗰度冇嚟。係冇嚟，準備。就你媽媽話俾我聽，我同你玩嗰個國語歌比賽。係啊。我就大你幾年咁樣。係啩？你計得到嘅，我嗰陣時16歲。係啦，咁其實真嘅喎，即係佢話佢16歲嗰陣時玩個比賽，咁我最多大你5年嗰陣時，我咪20歲。係咪啊？冇理由相差咁遠嘅賽制係咪先？我哋公開㗎呢啲年紀，揾得翻出嚟。但係呢個真事喎，佢16歲咁啊玩個比賽，咁啊大家都冇乜認識啦。咁之後就斷斷續續咧，
大家都中意唱歌咧，繼續係行呢條路。咁我23年咧就喺另外一個比賽咧，就係又遇上 Connie，係重新遇上係啦，就係，Minnie 都喺度，係 Minnie 都喺度，就係一個創作比賽嚟嘅。冇錯。咁當時喺嗰度 Minnie，當時就係喺即係台後面聽，個女仔唱得咁好聽嘅。多謝你，多謝你。係啦，咁係啦，攞獎啦。原來有你都有攞獎。係。哇！呢個女仔一定贏啊！今晚。你都贏喎又。係啊，係。大家都幾好啊，我都覺得。你係亞軍。你係冠軍啊！我自己記得咗添。梗係啦，我梗係記得啦。咁喺23年呢個比賽咧，我就我記得呢個名啦。呢個女仔攞咗獎，咁喺好多場。嗰時我仲用緊原名嘅，唔係叫侯靜怡。大家可以翻去 search 下，咁就可以開始有啲印象。咁到我報名參加中三嘅時候，我就又見到靜怡，見到 Connie， 哇！我就覺得真係太巧啦，又係一齊面試啦嗰個時段。好有緣分。咁就真係覺得呢個人係咪一定唔可以得罪佢咧？到咗見到佢咁惡嘅咩？呢個都唔算誇張啊！有冇大家有追看《中年好聲音》嘅先朋友 fans 喺度？全部都有啦。呢個係有獎問答遊戲。咁究竟呢個節目裏面，我同 Connie 係有啲咩關係咧？15仲有㗎，我哋冇錯啦。又見到佢。小幸運啊！係啊，小幸運。咁同埋我哋係同一集咧係畢業嘅，光榮畢業。光榮。咁嗰集光榮畢業咧，我哋自己都冇預計嘅。我有預計㗎，因為我坐咗2個禮拜啊嘛，係真係。你哋唔係喎，我覺得你好淡定嘅喎。唔係因為我由即係鏡頭前面咧係坐咗2個禮拜喺個雪櫃，因為我第一個出場啊，所以我由晏晝錄影去到夜晚，我坐到已經好凍啦已經，所以我咧所有都好淡定啦已經變得。咁喺嗰集我其實都冇預有 Connie 會光榮畢業，咁但係又咁啱嚟坐喺隔離。咁啊互相都係唔會嘅。唔係，我同你講，你唔會嘅。係啦，等埋下個禮拜先。下個禮拜試過。嗰一集咧，個黑房裏面仲有黃井津人、趙津成，仲有阮慧珊、劉曉君，哇，個個都好強。仲有羅藝軒，點會係我哋黑房㗎？大佬，我真係估唔到。咁啊，所以嗰集係啦，嗰集大家都估唔到。咁亦都喺嗰集大家光榮畢業咧，我覺得。我即係咪其實我同你係咪即係姐兄妹啊嘛？關係？可能係。係即係所以好多上個世紀開始。同埋靜怡係29號生日，我就30號。係啊，勁多緣分。我哋都係雙子座嘅朋友。男朋友唔使驚，係大阿妹，我哋將我哋嘅愛俾佢。所以真係特別有緣分，所以你有啲咩我一定都所有中三同學我都支持，如果你唔介意嘅話。我唔介意，支持我哋。好啊，呢隻歌有意思嘅喎。冇錯。點解咧？因為我同你嘅緣分咧咁特別，所以就係錯咗啦，你哋。我就好珍惜同佢嘅緣分，你最珍貴。好珍貴。好難聽得。呢隻歌好浪漫嘅，所以咧我哋送俾大眼妹啦。明年这个时间，约在这个地点，记得带着玫瑰，搭上领带，系上思念。动情时刻最美，真心的给不累，太多的爱怕醉，名人的爱再美的人也会憔悴。我会送你红色玫瑰，你知道我爱有泪，相对。未
珍贵。动情时刻最美，真心的给不累，太多的爱怕醉，女人疼爱再美的人也会憔悴。我会送你红色玫瑰，你知道我爱一生眼泪相对，未来的日子相遇太美，梦才会真一点。哦耶，选择在你爱里沉醉，我不知道穿越春光，我愿意这条情路相守相随，你最珍贵，你最珍贵。我会送你红色玫瑰，你知道离别我爱一生眼泪相对，未来的日子有你才美，梦才会真一点。哦耶，我选择在你爱里沉醉，我不你知守护着道我走过我愿意这条情路相守相随，你最珍Thank you，多謝東城，你呢個機會喺你嘅生日會上面同你合唱啊，大家中唔中意啊？Thank you，多謝你我講啊！漏咗阿 Connie 一個身份啊，佢係 Hi-Fi 碟嘅天后嚟唔嘅。係天后， Hi-Fi 碟嘅係一個出 HiFi 碟嘅傻瓜啫， Hi-Fi 碟嘅靚女歌手。係一個瘋狂分子，係啊，為音樂犧牲自己嘅金錢嘅一個傻瓜。絕對唔係犧牲，絕對唔係犧牲，一定會得到大家支持。多謝，一定會認識最緊要大家都做自己喜歡嘅嘢啦，咁啊人生就無悔嘅啦嘛，係嘛？多謝你哋 ，thank you，都喺度祝恭城生日快樂，祝我哋雙子座嘅朋友生日快樂，5月之星生日快樂 Thank you，正姨多謝 Thank you，所有正姨嘅東城嘅朋友仔，多謝你哋 ，thank you，繼續支持我哋啦，支持東城，支持中支持山同學仔支持 Connie，支持 ，thank you，每一個中心同學仔。耶！ Yeah 有時間交翻俾你先，thank Thank you， you，thank you，正姨，多謝多謝。真係好開心啊！喂，而家呢個震撼嘅嘉賓，我哋有啲歌我就取消咗，因為 run down 太長。咁但係呢個嘉賓咧好犀利嘅。我或者我為佢講幾句，因為我認識佢嘅時候咧，我同佢都係好有緣分嘅。不過我要即係捉佢上嚟一齊傾偈先得。喂，大月唔得，我哋俾啲掌聲。日光，陳日光。好啊！我哋算唔算係比賽後先開始都係傾？唔係，其實我係你唔知，我成日都提你。我又係海選，今日嚟親嗰啲咧，我覺得我好 lucky，我感謝耶穌，因為全部而家咧入到最後階段嗰啲咧，都係我海選咧喺個周邊附近啲人嚟嘅。咁我海選咧話90幾號啊嘛，97啊嘛。唔係，你要多謝耶穌，我要多謝你。喺你身邊佢都入到20強嘅。我好俾啲掌聲東城先真係多謝，如果唔係你咧，我都唔知點算啊！我好記得咧海選咧100強咧嗰陣時喎，咁啊坐喺凳度記者會咧，咁隔離咧就係日光嚟嘅，咁但係日光咧佢深藏不露咧，佢個樣好 cute，其實佢好好人嘅，
我覺得有少少外冷內熱嘅日光，係嘛？係啦。咁但係我又好中意你嘅，不過你又唔中意我。我點解咁講？我記得咧記者會，因為大家要留念啊嘛，100強大家都唔知入唔入到去後面嘅，咁我都趕緊就為自己影相啦。咁我見到日光佢自己一個嚟，咁我就好主動去，不如我幫你影啦。咁但係嗰一刻覺得哇，呢個男仔咁鬼嘢。唔係我個人就我自己就比較保護自己多啲嘅，其實咁而家有啲笑容啦對住你，你仲想點啊？今晚係最多㗎啦，佢平時冇笑。今晚係最多笑容㗎啦。好啦，唔係我如果俾我講，我可以講1個鐘嘅，咁但係我知 overrun 啊，咁我哋不如唱歌先好嘛？同埋咧嚟緊我哋禮拜日播嘅紅白大戰咧，我哋都係同一組嘅。係我哋就係有一組跳舞咧，哇！你見到日光其實，等播完紅白，大家睇完我哋再跳俾大家睇。咁其實日光係好犀利㗎，唱歌好勁㗎。佢又唱慢歌又得，唱快歌又得，佢又唔使準備都已經搞掂晒㗎啦，好輕鬆嘅。所以我好欣賞你。多謝東城啊！咁其實喺呢個比賽裏面都識到好多嘅好朋友啦。咁東城算係我一個覺得我應該要真心交俾佢嘅一個人嚟。我有得眼妹㗎啦，公開咗啦嘛。唔緊要嘅，我哋喺背後㗎嘛。喂，但我知道你係好人嚟嘅。終於知啦咩？成年咯喎！我覺得好人啦，但自己好鬼衰啊！交個台俾你，唱大熱啦！好唔跟單嘅咩而家？俾大家睇下日光嘅另外一面，因為大家可能認識佢都係快歌嘅快歌啦，係咪？咁今日咧有一隻咧係哇着晒 taxi 套唱嘅，好高難度。咁但係我要同佢合唱。好啊！你話着晒 taxi 圖唱，咁我今日就真係特登做個反差，知唔知咩歌啊？仍然倚在失眠夜。望天邊星宿，仍然聽見小提琴如有自訴在跳逗，為何只剩一彎月留在我的天空？這晚以後，音訊隔絕，人如天上的明月，是不可擁有，情如曲過只遺留，無可挽救。再分別，為何只是失望？甜蜜我的空虛，這晚夜沒有吻別，仍在説永久，想不到是藉口。從未意會要分手，但我的心每分每刻仍然被他佔有。他似這月兒，仍然是不開口，提琴獨奏着明月半倚深秋。我的牽掛，我的渴望，直至以後。我哋兩個男人咁樣對望唱，我覺得有啲尷尬。就係要你尷尬，真係要我尷尬係咪？仍然倚在失眠夜，望天邊星宿，仍然聽見小提
琴如一支數，在跳逗，為何只剩一彎月留在我的天空？這晚以後，音訊隔絕，人如天上的明月，是不可擁有，詞曲過只遺留，無可挽救。再分別，為何只是失望？填密我的空虛，這晚夜沒有吻別，仍在說永久。想不到是藉口，從未意會要分手，但我的心每分每刻仍然被他佔有。他知這月兒仍然是不開口，提琴獨奏着明月伴倚深秋。我的牽掛，我的渴望，直至以後仍在說永久。想不到是藉口，從未意會要分手，但我的心每分每刻仍然被他佔有。他知這月兒仍然是不開口，提琴獨奏着明月伴倚深秋。我的牽掛，我的渴望，直至以後。值錢啊！值錢啊！聽到日光唱慢歌係啊！好啊，咁啊繼續支持東城啊！亦都再次祝東城生日快樂。 Thank you。好啦，我哋 over 啦，我哋快啲去下一個環節啦。Thank you。多謝日光，多謝日光。就快日光生日啦，6月13係咪啊？6月10號。生日快樂！係咯，我哋好多雙子座。我又睇溫燈先，因為真係超時啦而家。聽聞咧11點最遲要交場，而家都哇！咁不如我哋直接去一個好特別嘅時間。我要而家好心情去分享一下。呢一 part 咧其實係好特別嘅。頭先我唱出好多求婚，我要揾一個好人，預備好戒指啊，預備一個好浪漫嘅場地先得嘅。咁而家呢一 part 咧比較特別。呢一 part 我想分享少少心聲嘅。唔知大家知唔知我信仰啦？其實我係返教會啦，我信耶穌嘅。我唔夠膽講我係一個做得特別好嘅基督徒。但係我由我即係人生啦認識耶穌一路高高低低起起跌跌啦。其實每一關咧我都覺得係好感恩。就算今日我見到大家嚟支持。我真係好感恩，多謝大家嚟 ，thank you 各位 ，thank you 各位 ，thank you。同埋我又好感謝天父讓我有呢個夢想啦。因為其實有啲嘅聲音都會覺得你一路唱歌都係唔好唱咧，正經啲做嘢。咁但係我心係邊度都冇擺低，可能我唔係最好咯。但係我覺得自己都有好好嘅地方，各有特色。但係我真係好鍾意唱歌。自己夢想啊！多謝你。我覺得大家都有自己喜歡做嘅事。可能我喜歡唱歌，喜歡音樂，可能大家有第二啲喜歡嘅嘢。我好希望大家就好希望大家唔好諗得太複雜啊！就為你喜歡嘅事，你嘅夢想咧，繼續去追尋，繼續去努力。
你會人生咧會好精彩、好開心，唔會死咕咕係嘛？咁呢一 part 咧係好重要，因為咧我其實都好情緒化，好多朋友都知嘅。咁但係會唔會喺邊緣嘅時候咧？咁多信仰哇！其實我以前都乜嘢都信晒嘅，好希望自己更加好運啦，更加順利啦，乜都賺多啲錢啦。咁但係好似乜嘢都揾唔到答案，同埋人大個咗咧，我諗呢度個個都一定經歷過啦。出到去嘻嘻哈哈交際應酬，做嘢又好辛苦，哇！翻到屋企真係好攰。究竟啲日子個心好似好空虛係咪啊？玩完一大輪咧，你都仍然係好似冇嘢係滿足到你裏面嘅心，冇乜平安。你要繼續飲酒，繼續玩，繼續覺得好辛苦。咁但係讓我喺我認識神啦，認識耶穌，相信去依靠佢嘅道路咧，我多咗一份由上帝俾我由心而嚟嘅一個力量。可能我俾人笑都好，可能我或者俾人睇笑都好，又或者我今日企喺呢度，大家嚟支持都好，全部都係神嘅恩典，千真萬確。感謝天父，哈利路亞。我好記得咧，我由細到大玩好多比賽咧，因為而家先有中年好聲音啫。咁以往嘅比賽去到25歲啊，已經30歲已經唔可以參加㗎啦。係啦，27。咁我細個都玩過好多比賽，亦都透過比賽咧簽約過好多唱片公司。咁好勇啦，又覺得自己好叻啦。咁但係出入咧，去過幾間公司都冇乜嘢成績，冇咩作品做咗出嚟。咁已經係將夢想覺得咧係要擺低，因為都過咗30幾歲。你亦都去過唱片公司，你仲有啲咩可以做咧？咁其實當時係真係冇，但我當時返咗教會，喺一個咧暑期嘅中學生大專生嘅佈道會裏面，佢個主題係咧鼓勵啲年青人要為佢嘅理想讀完書去追夢啦要依靠住耶穌去追夢，好正面，好有能量。我記得當時我陪一個朋友去，我就唔係學生啦，當然我帶一個學生哥去。咁但係去到聚會嘅結尾嘅時候咧，多謝成日講聲信息俾我啊！你真係好好嘅，你喺邊啊？你話俾我聽你走咗，我分享緊嘢。多謝，錄低佢啊，我 send 翻俾佢睇。我真係對唔住啊！耶穌，饒恕成日歌。我正經講翻改變我覺得係改變我，讓我可以重踏翻唱歌嘅舞台咧，就係嗰個佈道會。嗰個佈道會最後台上有一啲嘅牧者去呼召，我唔知道有幾多朋友係弟兄姊妹信咗耶穌嘅，或者你未信嘅話咧，可能當時好似我一樣，佢呼召喂，我哋有冇我哋嘅年青人啊、學生哥啊，你有咩夢想啊？唔緊要啊，因為神咧好犀利嘅喎，能夠創天造地。你相信佢，你願意去禱告佢咧，佢會幫你。在神係凡事都能。如果你有感動，就出嚟台前啦，好似而家咁樣。咁其實你要出台前都要用啲勇氣嘅喎。咁當時我同嗰個學生一齊咧，個學生就冇乜感動。咁我自己就好想出。我嘅夢想就係，我仲可唔可以唱歌咧？但係又冇乜機會啦嗰陣時。咁但係出唔出去咧？嗰一刻就出台前去祈禱，為自己夢想。我就鼓起勇氣，幾廿歲咁走出台前，就為我好希望可以行到唱歌呢條路咧，同耶穌去禱告。亦都當時係有呢一隻好感動我嘅心嘅詩歌。咁但係呢度分享多一句啦，就係我嗰個禱告嘅時候，其實我冇任何機會。我禱告完，好希望上帝開一條路俾我去，可以有機會唱歌。咁當時都未有社交媒體，但係都有 Facebook 嘅最早期。咁我就遇上呢位我嘅好拍檔陳思哲老師，好神奇，因為呢個見證咧，當時陳思哲老師已經係喺業界咧作咗好多流行曲㗎啦，先入為主好多陳奕迅嘅作品好多吳可嘅作品。咁點解呢個老師會 send 個信息俾我，邀請我去玩音樂嘅？我就問你係咪 send 錯咗信息啊？喂，
個呢啲彈得好嗰啲叫老師喎，Donald 老師啊、Cedric 老師啊呢啲一定係咁嘅喎，係嘛？唱歌老師啊，可唔可以俾個咪啊 Cedric？ 咁就係嗰刻咧，我其實當時同阿 Cedric 唔係好熟嘅，咁佢就好冒昧就發咗個信息俾我，邀請我去一個餐廳咧唱2隻歌，並且係一啲係佢自己嘅原創作品嚟嘅。咁我嗰陣時好驚訝同埋驚喜，我話你咪揾錯人，你咪應該唔會揾我㗎嘛，係嘛？咁多你認識嘅歌手。嗰陣時我就話我記得有個叫陸東城唱歌，唔係我記得做咩嗰陣時，我記得嗰陣時做咗好多歌咧，跟住咧做完之後覺得哇垃圾，依家搞成咁樣㗎，跟住咧就諗起一個，咦有邊個唔係唱到垃圾咁嘅咧？咁突然間就個腦諗咧，咦陸東城唱都唔係，我係即係 kick 嗰啲 file 喺電腦裏面咧，咦呢個邊個嚟㗎？唱得咁好聽嘅，就諗翻起陸東城咯。咁跟住話，不如作啲歌去唱都幾好喎。咁啊睇下佢而家搞咩先？咦，跟住上 Facebook，咦點解佢個樣成個人變晒？我以前佢樣好惡㗎喎。咁突然間咧打晒呔，跟住咧就 po 咗啲金句出嚟咁樣，好似突然間好善良咁，跟住就其實係我唔笑個樣都幾惡嘅，所以我成日咧就係擠住個笑容。但係有啲朋友又覺得你成日笑咧好假。其實我唔係，我真係，因為我唔笑個樣係好惡，所以我就練習到我隨時都同大家好友善，將我啲愛咧就排出去。所以你見到我笑係好開心嘅，即係話我愛你。同埋嗰陣時咧其實同佢陸東城有個古仔嘅，就係嗰陣時其實因為有一首歌，因為嗰段時間我都返咗教會咧，咁就同班朋友一齊創作一啲流行少少嘅詩歌咁樣，就即係寫一啲福音嘅歌詞啦。咁其中有一首歌咧就係05咗，因為東城嗰陣時都有監製去 approach 佢出一啲歌嘅，其中有一首我寫俾佢嘅。咁我寫俾佢嗰陣時咧，可能嗰陣時都06、07左右啦。咁我寫俾佢嗰陣時咧，我記得嗰隻歌咧就叫做 Perfect Love 咁樣嘅。就因為嗰陣時我都有啲信仰嘅影響，我就寫一首 demo 嘅歌詞，就話呢首歌叫 Perfect Love 咁樣作咗俾佢嘅。咁佢唱完之後咧，咁因為通常啲公司都唔會用原本嘅歌詞㗎嘛，10隻有9隻都唔用。咁我好記得嗰隻歌變係咩咧？就變咗失去愛情嘅。我相反嘅喎。你係咪想唱嗰隻歌？唔係啊，嗰隻歌好好聽嘅，但係今日 overrun。我想唱呢隻咧，我對我人生好大鼓勵嘅歌，叫做讓我高飛。當時喺呢個聚會嗰度咧，我就聽到呢隻歌。咁我呢個哇，即係咁高大又咁烤黑面嘅男人咧，當時我係喊到咧，即係成個豬頭咁。但係我都忍唔住，即係嗰刻嘅感動係天父爸爸咧係好似話俾我聽。你追啦，唱俾大家聽。主，讓我心有夢想，無邊黑夜裏，遠看着星河，年青光陰未保留，從未甘笨播種一生。如果你讓我選取，令冒險經過，不稀罕安地，讓我為你使命立大志。讓你棄掉所有，讓我高飛，高高的遠飛，不惜折翼斷，不安於低地。遠飛不知的那方向，總比平庸值得。讓我高飛，做夢裏歡呼讚頌，看見你張開雙手，縱世間
再沒有做夢者，仍要一生真摯。主，讓我心有夢想，無邊黑夜裏，遠看着星河。從此甘心被你使用，願為你擺上，求盡我一生。心願你為我選取前行的路徑，為理想飛奔。主，我為你使命立大志，為你獻盡所有，讓我高飛，高高的遠飛，不惜折翼斷，不安於低地。遠飛不知的那方向，總比平庸值得。讓我高飛，做夢裏歡呼讚頌，看見你張開雙手，縱世間再沒有做夢者，仍要一生真摯。或會再沒有做夢者，仍要這生真摯。加油加油加油！我一定會繼續努力，亦都希望呢隻歌咧都可以讓大家都諗翻你自己想做嘅嘢，繼續去追尋，好精彩嘅，好精彩嘅。咁呢一 part 咧就好明顯係一個好耶穌、好令大家平安嘅時段。咁喺中三呢個比賽裏面咧，有一位我一早已經認識佢嘅，我覺得佢唔係小天使，我覺得係大天使。佢時時刻刻咧瞓覺咧，佢都可能係好開心咁。耶穌愛你啊！你今日好嗎？咁好，我哋邀請呢位小天使陳子瑩上台。我哋俾最大嘅愛心掌聲，耶！多謝子瑩你嚟啊！多謝東城，好開心啊！大家支持東城嘅朋友，你哋好。大家都記得成日都陪住東城啊，因為佢真係好好㗎。佢咧個人有禮貌啦，我未見過佢黑面㗎嚇。同埋咧佢係真係好愛你哋，好想將耶穌嘅愛去介紹俾你哋認識，所以我哋好想唱首歌俾大家聽。冇錯。大家應該都係好熟㗎啦呢首歌。陪住我哋走過好多嘅日子啦，同埋我哋喺比賽裏面真係唔容易過嗬，但係我哋一齊去祈禱，我哋一齊咧去經歷呢段嘅日子，真係覺得好溫暖啊呢份愛，所以希望特別喺比賽過後咧，今日即係我係見到大家中三嘅所有同學咧，我心裏面有一份好大嘅感動。點解會發生咗咁奇妙嘅事咧？多謝你啊，子瑩。多謝東城。好啊，大家要繼續大力支持子瑩。同埋支持東城，有機會我哋一齊開音樂會啫。好喎！好嘢！係咪真先？希望可以啦，我哋部署下唱啊！常聽説世界愛沒長久，哪裏會有愛無盡頭？曾做的愛只在乎曾擁有，一刻燦爛便要走，而我卻確信愛是恒久，碰到了你已無別求。
愛，千秋過後仍像全不朽。誰人受痛苦被懸掛在木頭？至高的愛盡見於自存的手，汗血在流，反映愛沒保留，持續不死的愛到萬世不休，為求奉上生命全歸主所有，要將一切盡獻於我主的手，我已決定今生再沒所求，為夢得主稱讚已足夠。東城，一齊唱好唔好啊？我哋同東城一齊唱啊！一齊唱。常聽說世界愛沒長久，哪裏會有愛無盡頭？塵俗的愛只在乎曾擁有，一刻燦爛便要走，而我卻確信愛是恒久。碰到了你已無別求，無從解釋不可說明的愛，千秋過後仍像前不朽。誰人受痛苦被懸掛在木頭？至高的愛盡見於自存的手，汗血在流，反映愛沒保留，持續不死的愛到萬世不休，為求奉上生命全歸主所有，要將一切盡獻於我主的手，我已決定今生再沒所求，為夢得主稱讚已足夠。為求奉上生命全歸主所有，要將一切盡獻於我主的手，我已決定今生再沒所求，為夢得主稱讚已足夠。我已決定今生再沒所求，為夢得主稱讚已足夠。我都係東城嘅 fans 嚟嘅，其實識咗東城好耐㗎啦，以前成日聽佢啲 live 㗎。係咩？係啊，我都係你 fans 嚟喎。係咩？多謝東城。係啊，我多謝你啊，阿子瑩。不如咁啊，我記得曾經有fans 問我哋會唔會祈禱。咁平時咧，我乜咩時間，就算做直播啦，係咩都祈禱嘅。但係可能啲人覺得我哋好怪，但係我哋唔緊要，我哋將呢個祝福我哋今晚送俾大家，好嘛？咁我哋講先嚟。好啊，好啊，好啊。我哋送呢個祝福俾大家，無論大家咩信仰都好咧，祝福唔係多嘅，大家嘗試我哋一齊合埋雙眼，因為上帝好真實嘅。我哋同天父祈禱係一個傾偈咁嘅啫。親愛嘅天父主耶穌，多謝讚美你。主啊，我多謝你，求你赦免寬恕我哋個人嘅罪。天父，求你嘅愛呢一刻大大嘅臨到我哋每一個嘅心裏面，解開我哋所有嘅枷鎖、束縛、疲倦、唔開心。天父，你係我哋一切嘅創造，你係我哋嘅能力。父神咧，我向你禱告，我講過咧，有任何嘅機會去歌唱榮耀係歸於你，直到永遠。呢啲嘅掌聲支持，呢啲嘅朋友，呢啲嘅嘉賓，全部都係你俾我嘅。父神，多謝你
感謝父神一切嘅恩典，亦都求主你嘅愛咧都充滿我哋今晚每一個嚟到會場嘅所有朋友嘅心，讓佢哋咧都經歷你，讓佢哋咧翻去你嘅身邊。天父，你嘅愛充滿我哋，多謝讚美主。以上禱告係奉耶穌基督聖名求，阿門。阿門，我哋繼續同天父祈禱，同佢傾偈。多謝耶穌，你藉住咧東城呢個生日音樂會，將你嘅愛咧去送俾我哋。耶穌，你好愛東城，你亦都好愛支持東城嘅朋友。主耶穌，我哋知道你2000多年前嚟到世界上面係拯救我哋嘅生命。耶穌，我哋知道咧喺世界上面我哋會遇到好多困苦，我哋會遇到好多困難，有時唔開心，我哋有時會匿埋喊。但係耶穌你話你一都知道，你知道我哋嘅困苦，你知道我哋好疲累，但係願我哋嚟到你嘅面前嘅時候，我哋得着力量。耶穌你嘅愛，求你幫助我哋，幫助我哋每一天咧嘅生活係有力，我哋嘅工作或者係要照顧屋企人嘅，我哋都需要你嘅幫助啊！耶穌，我真係求你嘅愛咧，繼續去支持東城，你咧支持我哋每一個中三嘅同學仔，我哋咧好辛苦艱辛先至行到去呢一步，我哋付上咗好多啊！但耶穌啊，求你嘅愛去幫助我哋喺音樂上面可以行更廣闊嘅路，我哋咧會越嚟越多咧支持我哋，願意欣賞我哋嘅音樂嘅朋友同我哋一齊。我哋知道你嘅愛喺我哋當中啊，願你嘅愛去維繫我哋嘅關係。我哋唔係好表面嘅，我哋係當中，我哋要散去嘅腳步，求你去賜福俾我哋，俾我哋嘅身體健康，俾我哋咧壓力輕省，俾我哋生活有力。耶穌，多謝你愛我哋，禱告奉靠主耶穌基督聖名祈求。阿門，阿門。多謝子瑩，多謝子瑩。好啊，大家繼續支持子瑩。Thank you 子瑩，thank you 子瑩。時間咧真係過得好快，咁啊要送上我哋音樂會咧最後一隻歌。咁啊，我諗今晚咧都特別好似大合唱會咁樣。咁下次咧我搞翻一個我自己嘅獨唱會啦。不過今晚咧我哋唔會改變嘅，我呢隻歌邀請大家一齊唱好唔好啊？Moses 我哋唱愛很簡單，好嘛？係咪大家應承我大合唱啊？喂！好啊，我哋愛很簡單，我哋大聲啲喎，大家要再次多謝大家今晚嚟支持。怎么开始？也许就是对你有一种感觉，忽然间发现自己已深深爱上你，真的很简单。爱到地暗天黑都已无所谓，是是非非无法抉择。没有后悔为爱日夜去跟随，那个疯狂的人是我。I love you， 无法不爱你，babe， 说你也爱我。I love you， oh yes I do， 永远都不放弃，只爱你的权利。不可能够快乐，只要能在一起，就
说什么都可以。谁让世界变个不停？用最真诚的心，让爱变得简单。爱到地暗天黑都已无所谓，是是非非无法抉择。没有后悔，为爱日夜去跟随。那个疯狂的人是我。I love you， 无法不爱你，babe。说你也爱我，I love you。Oh yes I do， 我一直都不放弃这爱你的权利。Come on， 如果你还有一些过我，no， 请贴着我的心，静静听我说着爱你。Yes I do。Oh come on。Come on now, I love you. Oh yes I do， 一直在这里陪，一直在爱你。I love you， 永远都不放弃这爱你们的权利。對唔住各位，頭先有少少失誤。哇！直情嗰啲，大家原諒我。Thank you， 我哋今晚嘅節目完啦，因為 overrun 啦。但我見到有隻字寫咧，看反應 ，encore 看反應，如沒反應就快收台。呢啲應該同啱啱開場嗰啲咧，真係爭好遠。嗰啲牌啊，嗰啲燈咧，你睇啲啊 encore 嗰支燈，我設計嗰個牌咧靚唔靚啊？係咪真係靚㗎？如果真係有 encore 都係唱一隻歌啫，大家應該將今日最大力嗰啲力出晒嚟嗰啲牌啊，寫住東城嗰啲牌咧舉高啊，好唔好啊？其實我好期待呢個畫面啊！我每次見阿子瑩咧出去商場做宣傳，都好多牌啊！我今晚好想見下喺度。encore 係咪先 encore 啊？好啦，太細聲啦！你見到老師唔滿意，喂咁樣啦，不如我突然間有個諗法，因為我預備咗隻歌咧，都好啱而家唱。好啊，多謝先。都係關於多謝呢隻歌都係大家可以唱，亦都係我代表我嘅對今日所有來賓啦、fans、觀眾、所有中三嘅弟兄姊妹強哥一個心意嚟嘅，叫有共情。我不如俾支咪 Candy 唱下啦，好唔好？好，我又俾支咪啊，主席，唔好意思啊，突擊你哋啊！我有個輪住嚟嘅，輪住嚟㗎啦，我呢個轉來轉去。好，我哋
我哋俾啲掌聲 Kenny 主席，多謝，好榮幸今日嚟到東城嘅生日歌迷聚會，我好榮幸啊，真係可以喺度。我今日邀請嗰啲咧，全部都係好有緣分㗎。我去海選又係海選，我見到你啊，我坐你車啊，係中年好司機。我拖車啫嗰次，我冇揸記唔記得？你好好人，你仲車我，係啊，即係不問理由，3、5、6、7個馬路，我車埋你喎。我上嚟都好辛苦㗎。上嚟啊，上嚟啊！喂，東成，其實可唔可以問你一個問題？好啊，好啊。你可以你喺元朗㗎嘛，係咪？係啊。元朗有喂，主席，我哋俾啲掌聲主席先。胡家健，元朗咧係有一個地方叫東城里啊。東城係咪你㗎？哇！我都想係啊，遲啲係㗎啦。多謝兩位中三嘅好兄弟，多謝今日嚟支持。佢哋都好中意音樂，好中意唱歌㗎。係啊。好啊。咁我哋有共情啦，好唔好啊？呢隻歌我哋都係一齊唱啊。係冇歌詞添。喺呢度啊。好啊 ，OK 啊。送俾大家就係代心意。多謝大家一路支持咗我咁耐嘅所有嚟到嘅歌友、團友、東粉粉絲，多謝我嘅同學，多謝今晚呢度嘅嚟賓。可能我未能夠讀晒啲名啊，但係依家我會全部。大眼妹喺邊度？我想睇下。大眼妹邊？睇唔到你啊！你唔可以。恭喜！我向你求婚，係咪？喂，點啊？四個。我哋唱咯，好唔好一齊？台上台啊！好。下雨天總掛念從前，球場上那可愛片段，突然又已1年，期望再會面舊朋友，就算生永未遙遠，但這刻渴望見，即使重聚再短，時光可變，世界可變。人情亦許多到面前，有共情不變，那種真找不到缺點。你我再次相見，隨年和月身心碎耗損，有共情從難扭轉，心內那熱戀仍是純真未變。Forever will be, time is changing, love is to the end. 我識英文㗎。下雨天總掛念從前，球場上那可愛片段，突然又已1年，期望再會面舊朋友，就算相永未遙遠，但這刻渴望見。即使重聚再短，時光可變，世界可變，人情亦許多到面前，有共情不變，那種真找不到缺點。你我再次相見，隨年和月身心碎耗損，有共情從難扭轉。心內那熱戀仍是純真未變，可變世界可變，人情亦許多到面前，有共情不變，那種真找不到缺點。你我再次相見，隨年和月身心碎耗損。有共情從難扭轉，心內那熱戀仍是純真未變。多謝 Kenny，多謝家健，多謝東城。
好成功啊！好開心，能夠參與呢個聚會係我嘅榮幸。能量喺晒度。Thank you。最後要再次多謝嚟到嘅今日每一位朋友，好多謝你哋。其實大家每一次喺網上嘅留言啊、讚好咧，我都會睇嘅。咁當然有啲評語都係講得差嘅，我都會睇埋。咁但係我會消化咗佢嘅。但係大家每一次咧或者講加油，或者叫我努力啊改善咩，我都會睇，係一個動力嚟嘅。反而咧，我見到冇留言咧，我就冇動力㗎。我自己留言又唔得。咁但係好多謝大家喺網上面好多嘅力量。多謝 Maggie 啊，多謝你朋友，多謝 Ivy， 多謝你哋嚟，多謝呢一邊嘅朋友。我未能夠讀晒你哋啲名啊，多謝 Carol， 多謝 Bonnie， 多謝阿撈，同埋今日其實有嘢飲㗎，大家換咗嘢飲未？係我未。我飲水。係啊，今晚會唔會結束啦？今晚呢個聚會。多謝 Chris， 多謝 Rita， 多謝玲姐，再次多謝思智老師，多謝 Mandy Chow， 多謝信樂，多謝 Maggie， 多謝昌哥，多謝 Mimi， 多謝阿 Wing， 多謝城滿，多謝 Melody， 多謝冷妹。多謝 Mega， 多謝 Infinity， 多謝阿迪，多謝阿迪嘅朋友，多謝娜姐，多謝 Tracy， 多謝 Angel， 幾記性我都唔緊要，大家盡量考我記性，一陣間可能而家仲有少時間影相嘅，好多謝大家支持，我應承大家下次我狀態好一啲，我唱好啲。我今日我唔收貨啊！大家有冇攞到我送俾大家嘅紀念品啊？其實咧係阿 Wing 同我同埋蛋妹我哋嘅設計嚟嘅，裏邊有啲咩啊？拎嚟睇下得唔得？有手帶啦，有熒光棒啦，仲有咩啊？仲有而家天氣最啱用嘅喎，仲有風扇係咪啊？風扇有個造型咧，有個大氣樣嘅。係啊，禮拜日咧，大家睇《中年好聲音3號8大戰》，你就知點解有個大氣樣㗎啦，好有紀念價值啊！即係用錢買唔到㗎。所有嚟嘅來賓咧，如果大家唔介意咧，我哋都阿 Wing 設計咗呢張咁靚嘅海報咧，大家可以攞走翻去做紀念。呢啲係絕版㗎啦。每次音樂會都有一個設計，我哋啲掌聲阿 Wing 先。阿 Wing 係一個設計，阿 Swing 要上台啊嘛。嗱 ，Overall 呢個 timing 俾我哋，快啲！哇！傳説中嘅蛋妹上台喎！求婚！喂，最高話事人。喂，我好緊張。唔係喎，你幾有霸氣喎！我要喺度好多謝每一位朋友。頭先其實好多冇讀名嘅 Stella 姐啊、Florence 啊，好多朋友，同埋今日所有嘅工作人員 Minnie 同埋我哋嘅歌友團，好多謝你哋，你哋真係我哋由今日好早已經嚟到，咁啊每位都好盡力一齊去佈置呢個場地，可能未係最完美，但係我都覺得已經好好㗎啦。咁啊係啦，多謝大家嘅今日嚟臨嘅支持啦，係啦，我同東城都無言感激大家。阿 Wing， 我一定要大家要即係俾啲掌聲，最後呢個掌聲，因為阿 Wing 咧喺設計裏面咧不斷去付出，咁有好多時候咧用咗好多心機心血啦，係啦，咁好多咧即係好似我呢啲奄尖嘅呢啲嘅人咧就係改嚟改去啦，咁我其實都算幾好嘅客嚟嘅，我相信好多人咧就仲衰啲嘅。但阿 Wing 其實真係好有才華，我識咗佢好耐㗎啦。咁好多㗎啦，我都係細個識你㗎喎。我10幾歲識佢㗎。嗰陣時我8歲。
但係我真係藉住呢個機會咧，呢啲戰友咧一定要俾翻掌聲佢哋嘅，因為佢哋背後默默去付出。其實仲有好多阿 Wing， 多謝你，多謝你，多謝你，你唔好嬲我啊！你唔好嬲我。係啊，咁如果大家有啲咩設計嘅工作咧，想揾阿 Wing 設計咧，其實佢多才多藝嘅，可以揾佢。我會俾聯絡方法大家可以揾阿 Wing 嘅，佢做設計好叻嘅。唔係，最後借大家掌聲咧，多謝我哋要援嘅所有朋友啦，同埋多謝今日嚟買票嘅所有朋友。我覺得今日有好多唔完善嘅地方咧，希望下次係咪幾時下次咧？係，我哋都係聽翻大家啲聲音嘅。遲啲分我會繼續努力㗎，希望可以快啲有新歌俾大家聽。多啲直播，多啲聚會，結婚一定會嘅，一定會。真係唔捨得走，咁但係而家 over 啦。再次多謝每一位支持我嘅朋友，多謝。因為我玩比賽咧已經係計埋到而家11個月㗎啦，呢11個月真係好快。我仲要俾掌聲強哥，強哥係咧中1、2、3咧嘅奶爸嚟嘅，所有嘅歌手咧都係經佢去調教咪、調教耳，講兩句啊，強哥。多謝大家，多謝大家，多謝大家支持，多謝大家。應該咁講，即係冇阿強哥咧，中1、2、中3咧都好閉翳嘅，因為啲咪啊、耳機啊，全部噼里卡啦咧都好難搞咧，就阿強哥搞掂晒。所以你最好嘅聲音咧，控制咧就係強哥。所以多謝今晚強哥都係喺紅館做樣嘢過嚟嘅。多謝強哥。所以我覺得我今日好感恩啊！多謝大家支持，我一定要感謝天父，將所有嘅榮耀啦、掌聲啦、光環啦，我歸翻俾天父，感謝主，多謝天父爸爸。希望大家都拎咗呢份祝福。如果你今日都可能想向天父祈下禱咧，你就祈禱啦。上帝對我哋每一個都好好嘅，多謝大家。仲有我哋。Cedric 老師，今晚好多即興嘅彈奏，都真係 Cedric，隨時隨地你話俾佢聽，佢就彈到啦。Cedric 老師，仲有唱歌老師，好，咁我哋下次咧再搞大啲啦。我哋希望下次再有任何嘅聚會音樂會咧，大家可以再嚟。好啊，好嘛？好啊，出多啲新歌，希望大家繼續支持，我都支持大家嘅。Thank you， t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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hank you 各位 ，thank you 各位 ，thank you 各位。多謝 Ivy， 多謝 Leanne， 哎呀死啦！呢個環節記名添 ，Cherry， 阿瑩。多謝每一位。如果有啲時間咧，我哋可以頭先未合照嘅朋友，我哋可以補翻。係啊，多謝各位，多謝各位，多謝各位。好快下次見。多謝多謝。未合照朋友咧，我現在同翻大家合照啊。合照嘅朋友咧，我哋咧可以咧先移玉步啦，去氣球嘅地方啦。你哋影埋呢張先啊！因為咧我哋 overrun 咗啦，咁我哋咧就要盡快咧清場啦。咁所以咧，如果要合照嘅，我哋咧有兩邊嘅氣球咧係非常之美麗嘅，咁大家可以喺呢邊度準備一下，等一等阿東城啦。你話得我哋一卷咗，你卷上跟啊，上一個卷。頭先捲定啦嘛，已經喺度，你話先係。佢哋話係咪要 poster？ 係要 poster。
城大妹，拜拜。拜拜。大家幫咗我最大忙就係大家可以幫忙讚個好留個言表示支持啦嚇，咁大家就寫翻我個名啦，支持東城啦，都好多謝大家嘅好用心去幫手去幫忙，多謝你哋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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